今次嚟新豐呢邊旅遊都空氣覺得特別好啦，好清新啦，咁呢度都可以值得再次嚟嘅。希望大家都過嚟玩下啦，又有得食。通關以嚟嘅話咧，我哋都好多團咧會過嚟呢度嘅新豐嘅紅葉世界啊嘛。個季節咧，我哋咧都有話係每個一個特色嘅呢個項目推出咯。8月份咁熱嘅天氣，暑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嚟呢度高山避暑啦，又可以睇到星空啦，睇到雲海啦，跟住咧仲可以睇到日出日落。暑假嘅話咧，我哋又特別有安排咗有呢個潑水節活動啦嚇，有水上樂園嘅玩水啊嚇，都希望我哋新豐文旅咧可以推出更多嘅一啲非遺嘅體驗咯，譬如咧嚇山野徒步啊呢啲嚇深度嘅度假產品咯，方便我哋咧嚇有啲2日1夜嘅3日2夜嘅呢啲旅遊線路咯嚇。今個旅行團都非常好玩，亦都非常豐富啊！旅遊景點有唔同嘅驚喜啦。今次啱啱我哋又遇到佢哋有個佛手瓜節喎，咁我哋嗰個餐飲裏邊咧都包含咗有佛手瓜湯啊，佛手瓜嘅菜式啊，令我體驗到佛手瓜可以製作唔同嘅食材、唔同嘅食品，咁啊希望期待可以試到唔同嘅食品啦。